個咧係咩嚟嘅咧？佢呢個貼貼咧係好方便嘅。呢個咧就係頭先買一個 A9嘅玫瑰水咧，你都可以繼續去使用呢一個嘅。咁我哋噴濕咗先啦，因為佢個貼貼咧係即刻溶解嘅。你哋用 A9 玫瑰水可以用到㗎啦嚇。跟住我哋打開咧，其實係有3個位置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呢一個面仔先，好冇？嗱，手啲嗰邊咧就係黐住塊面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黐咗落去先啦。有啲朋友仔都話：喂，類似呢啲貼咧，我有見過㗎喎。但係咧，佢哋話用咗呢一個咧，佢係即時溶解嘅，即刻化妝都冇問題嘅。你唔使擔心話自己會唔會好似啲膠水咁嘅，因為佢係同我哋嗰個皮膚咧係仿我哋個皮膚做，同埋佢做到個分子係好細嘅，即時溶解嘅，唔使擔心。係啦，一搣出嚟咧就已經溶咗落去㗎啦，基本上。哦，大家可以近距離咁樣睇一睇先，係啦。咁溶咗咧，望一望，已經冇咗㗎啦，望下。呢個成個呢度係啊，即係呢個已經係冇晒㗎，本身白色㗎嘛，已經係冇晒㗎啦。係啊，佢嗱，你可以 feel 下，一陣間咧，你會覺得你感覺到咧，佢唔係膠水嗰啲緊係，即時你會感覺到咧塊面咧，你會緊下緊，佢會做翻個輪廓出嚟嘅。因為咧，如果貼埋嗰個咧，我哋有一個咧超級好賣嘅，因為係新嘅貼法嚟㗎，真係即時㗎喎，係鴛鴦嘅，係啊，我而家睇到㗎喎，我而家睇到，喺咪度啊？有時候我哋有啲暗粒啊，成日都唔知點解有啲暗粒走唔到嘅咧，咁就係啦，呢一個嗱，如果你見到仲有啲白色嗰啲咧，你就黐翻佢，再噴落去，係啦。因為佢一遇到有液態咧，佢就已經融入你個細胞，融入細胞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好犀利，係啊，搞掂啦。咁你可以自己有時你話，咁我見到仲有啲係啦未溶嘅，咁你咪捽一捽佢，搞掂，已經搞掂晒㗎啦。好明顯，尤其是哇，因為我呢邊咧係做埋個面啦，你見唔見到呢個起角啊？加埋個即係面珠針同埋個雙下巴一齊做咧，係勁快咯。維持幾耐咧？其實好睇你本身個鬆弛度嘅。講真，我就唔呃你哋嘅。如果你話我本身鬆到好似即係好耐冇做 facial 嗰啲，就真係維持冇咁耐嘅。因為你積翻密個膠原咧，嗰個細胞滿咗咧，你就可以真係 last 得耐啲。建議即係好似我呢個狀態咧，建議一個星期用一個星期用1-2次咯。1-2次買2送1咧，送嗰個你就加2啦，購物車會送1，就係送頸嗰個俾你 A13。呢個雙下巴。如果大家加到3，購物車會送3俾你嘅，送個3你唔使加落嚟㗎啦，就係咁樣一盒一 set。OK， 咁你哋自由配搭。OK， 總之你哋就係加2加3。我哋個蘋果肌咧係好緊要㗎嘛，係啊，因為你影相啊，或者你即係長年累月想呢啲位咧望落去年輕咧，其實就係靠睇翻個蘋果肌。嗱，咁呢個點解又要叫56C咧？因為佢噴咧係噴，佢噴出咗鏡頭。係咪噴落個鏡頭？佢噴出咗鏡頭。噴56C咧，咁係激活翻我哋個膠原嘅。咁我係啦，會送埋嗰個有個圖嘅，咁我哋會俾埋你哋嘅。咁因為呢個係我哋個穴位獨家研發做4點嘅。不過我想話，如果你哋粉絲話，哎呀，我唔識搞喎，成塊面噴都得㗎啦，係啦，咁到時再話俾你聽啦。只不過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刺激埋個穴位，會更加好啊！嗱，即係如果呢個係用呢個就住樣，用呢個係會令到緊緻同填充嘅效果係更突出。係，大家可以睇下。真係㗎喎，蘋果肌呢度係兜住咗喎。嗱，呢個咁樣咯，嗱，你望到啊？望到，好明顯，好明顯啦，係咪啊？嗱，雖然你已經好緊緻㗎啦，但係呢度咧係明顯係鬆啲嘅。係真嘅，同埋咧，我冇打針㗎，同埋呢個紋理咧即時冇咗喎。其實好中意做呢個，因為佢即刻緊緻。但係你已經好緊緻㗎咯喎，佢緊緻之中再俾你緊緻。係啊，嗱兩個餐，如果大家今日790蚊咧，如果你要2支呢個膠原注射精華咧，就打 A11。你話唔係嘅，我想要呢個1支得啦 ，OK， 但係送3盒呢度第2個餐咧就打 B11。